JT 試車今日帶我嘅 Come On Baby GR1嚟呢個近似好似拉力賽場嘅地方試下車先，因為平時呢架車去過好多唔同山路啊或者大型嘅賽場揸過啦，咁喺啲有泥啊、有沙石啊、有啲樹木啊、高低起伏嘅位置啊，今次正式測試一下先。唔記得升起架車添個避震，唔知陣間揸成點咧？唔講啦，試車先。咁啊，試完架車啦，喺呢個類似沙地啊、泥地啊、爛路啊，胎都爛埋試到翻嚟。咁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其實咧，依架100咧有呢個Normal Mode 啦、Sport Mode 啦、Track Mode 啦。我平時咧好少用 Normal Mode 嘅，因為咧佢前面嘅扭力有70%咧，有陣時咧我喺停車場咧唔覺意俾打架車褪一褪啊，或者 Wheel Spin 咧嚇自己，所以一上車第一時間就扭咗喺呢個Sport Mode 啦。咁啊，等個頭個力冇咁大啦。咁另外 Track Mode 我都好少用嘅，因為咧我發覺喺賽場用咧，同埋喺街揸嘅時候咧，好容易 understeering 好難就。咁我就好中意 Sport Mode 咯，前30尾70呢個感覺。咁但係如果你用翻原裝胎或者用啲冇咁抓地嘅胎，個尾好似甩下或者 oversteering 嘅感覺嘅，但係你繼續 keep 住俾油咧，其實係可以控制到嘅，或者你甚至你驚咧 hold 住個油門或者收少咗架車就會直翻嘅，係好容易就。呢樣嘢咧個印象係俾我咧喺 GC8年代嘅掃把佬咧個回憶啊，我好中意其實。咁依家依個系統就冇得扭啦，淨係揀3個選擇啦，咁啊冇咁細緻咁，但係我覺得好近似諗法。但係個依架車個軸距咧揸落去。係真係比較短咗啦，咁但係就要反應好快啦，要對架車嘅感覺好好啦，同埋個車架好硬喺嗰啲地方揸落去，所以我就冇裝頂包，我覺得係啱嘅頭尾頂。呢架車咧買咗接近3年啦，咁啊第1年咧就擺喺賽場試零件啦、試電腦啦、試好多唔同嘅產品啦，同好多唔同嘅改裝牌子合作試一啲 parts 啊。咁啊到第2年先攞翻香港出牌啦。咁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試過啲咩？其實咧我自己車隊咧有8至9架啲咁嘅車嘅，我哋自己 team 嚟。咁我哋其實都每架車整嗰啲唔同嘅嘢啦。咁我呢架車自己就冇換個頭冚，都用翻原裝頭冚。但係我就加咗GR Corolla 導風槽入去啦。因為其實呢架車個引擎艙個溫度比較高啦，佢個死氣之龍 turbo 喺車嘅引擎艙嘅後邊啦，所以散熱就有一定嘅困難程度啦。咁我就加咗塊底板，應該同大家分享下。風箱我就試過用個 GR 嘅 Motorsport 嘅導風喉又試過啦 ，Coupé 風箱又試過啦 ，M 字我想試咗3、4個牌子嘅風箱啦。咁到最後我就用咗 SF 嗰個風箱啦，因為我哋其中有一架車就用咗個風箱之後咧，嗰個頭中尾段咧，哇個分別好明顯啊！因為我哋架車嘅電腦個 mapping 都一樣啦，同埋個尾鼓都就咁換咗啦，咁就冇特別嘅大型嘅改裝，咁個反應啊、中高轉啊好明顯。係好正啊！咁大家如果中意普羅頭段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頭中段嘅話就唔好換風箱啦，最多換個風格或者加 GR 嗰個導風槽咧，其實係夠用嘅。如果以我喺賽場實揸，我就中意用呢一個 SF 嘅
卡邦風箱啦。咁我插俾大家睇下，又係好簡單嘅就安裝，好同埋好輕啦呢套嘢。咁啊個風格拆出嚟俾你睇下啦，佢唔係一個冬菇風格嚟嘅，佢就係一個 filter 啦，好薄㗎啦。咁我之前其實我哋好多賽車 T-Style 都用呢個牌子嘅風格啦。咁啊直接好似賽車咁樣啦，大量嘅空氣湧入啦，然之後就可以直接附引擎啦，就唔使用一啲冬菇風格啦，再過濾過，同埋好輕嘅呢套 kit， 輕到好似 GT3 嘅配件咁樣。咁火嘴就換咗啦，我換咗NGK 嘅9度火嘴啦。咁呢架車咧，我就成日都會着電腦燈嘅，一耐唔揸得慢咧，喺街揸多咧，就會着電腦燈啦。我成日有個FO sensor 喺呢個位置，可以大家睇下。成日都污糟咧，就會着咗電腦燈啦，或者係故障碼走咗出嚟。咁啊，呢架車咧，我間唔中會着電腦燈，耐唔揸啦，或者經常喺香港揸多都會着，因為咧比較污糟嘅時候咧，呢個 sensor 就會好敏感啊，就着咗標板燈啦、故障碼啦。好多時如果你可以用電腦燒咗個曲佢，但係好快會着翻嘅。咁後尾咧，我就我公司經常或者屋企都有呢個傳感器啦 spare。大家去睇下呢個 sensor 中間嗰個咧，其實係好幼嘅。咁佢一有污糟咗啊，或者係detect 到啲唔正常嘅嘢咧，佢就會着標板燈嘅。咁我哋成日都有換嘅呢個嘢。咁另外偈油啦，我自己就用 5W40 啦，就冇用020同030啦。因為日本跟車係020、030嘅。如果呢架車日本用、日本揸係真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冬天同秋天嘅時候，因為佢嘅天氣真係比較凍啦，同埋乾爽啦。而我哋喺亞熱帶地區香港咧，如果你用020、030咧，個 cram bearing 咧個損耗會好大嘅，因為架車自己㗎嘛。咁同埋用咗540之後，我唔覺得架車嘅阻力大咗，又慢咗啦。咁所以我就自己用咗540，就冇用030或者040啦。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個火嘴啦，喺個氣缸裏邊啦，好容易有點火唔正常啊，或者點火唔準確啊。咁好多時咧就因為咧個火嘴嗰個最前面嗰個位置啊，嗰個角度問題，因為我哋幾個工程師都咁同佢講嘅問題啦，就叫我哋將啲火嘴個角度啦就改變啦，就用呢個壓，用小工具壓。咁壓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用翻啲墊片去度翻個厚薄程度啦。咁釘數同 NGK 都唔同啦。咁啊，自己可以留意下呢樣嘢啦。我就經常有出現呢兩個問題啦。後尾更換咗之後，我就冇呢個問題發生啦。散熱方面咧，intercooler 我換咗個加大嘅 intercooler 啦，擺喺中間啦，中硬。咁另外個油 cooler 亦都係擺咗喺中間上嗰個位置啦。咁呢個鐵絲網我哋就自己後加嘅。呢個就係賽車好常用、經常都用嘅鐵絲網啦。點解擺個鐵絲網落去咧？因為我之前成日都坐喺場試車啦。如果有陣時追人啊，或者經過啲物體沙嘅地方咧，鏟起晒咧，好多時會彈到啲油 cooler、intercooler 變晒形、凹晒爛晒啦。咁啊一個保護嘅作用啦。咁另外呢架車因為我係 RS 版啦，就原裝就唔好似 R27 豪華版有呢個迫力導風嘅。咁我呢個就自己加裝翻啦，就係正廠Gazoo Motorsport 嘅正廠零件嚟嘅啫。咁如果你豪華版就會有啦，你平版就冇啦個嘢。brake kit 方面咧就原裝冇換過啦，係換咗迫力碟咧損耗咗。咁我之前咧就用過 L 款迫力碟嘅，就比原裝嘅迫力碟輕咗0.5 kg。咁架車匹我反應真係唔同咗。咁個耐用程度都幾高，用咗差唔多成年先換。咁就喺呢度絲鞋仲喺度，用到冇晒紋啦。佢連埋 bell 一齊。咁依家呢一套就係我唔記得咩牌子啦。咁就個 bell 係浮點螺絲啦。我哋迫力就用 Pachamil 啦，PS 啦，0至58度啦。我哋喺家用賽場我覺得好穩定，因為又冇雜音啊，冇響聲啦。同喺迫力粉又唔係好誇張啦，合理啦。最主要喺賽場啦，我珠海行至7至8個圈都冇問題喺度迫力皮。之前喺廈門揸10幾個圈都好穩定。再加上咧，依架車嘅導風喉咧，其實咧我哋係冇加裝，係用 Gazoo 原裝嘅導風管嘅啫。咁其實都係夠散熱咯。我哋好驚訝呢樣就。咁咧其實咧呢架車咧我迫力降喉都冇換啊。點解唔換？因為咧我發覺去過幾個賽場揸咧佢都冇膨脹。咁正常好多日本車都會即刻換噶嘛。依架我就覺得暫時唔需要，所以就保留翻原裝用膠喉。車底方面咧，
我就用咗架蘇嗰塊升級嘅散熱底板啦，但係其實同正廠原裝部係差唔多，要開個窿有導風槽，咁啊導風槽咧就可以直接吹上去寫字同 turbo 啦，後邊嘅位置同埋波箱嘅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呢塊板咧可以 plan 埋啲俾大家睇，佢有啲好似棉質紙嘅物料嚟嘅。當你落雨揸多咧，濕水濕多咧，塊底板好似霉同爛啦，我就爛咗好多塊嘅。咁啊，後尾換到驚咗啦，我就自己揾人設計塊鋁板就擺翻落去啦。咁啊，之後就1年都冇爛過啦。車頭嘅搖臂啦，我就原裝冇改到，我就用咗 Cusco 嗰個杯士啦。咁佢就原裝係膠嘅，換咗鋁合金，再加埋陳琴啦。咁啊，個安定感大好多，同埋架車會易揸咗好多。呢樣大家可以換，好平嘅就我記得呢對，仲有一 set 埋嘅 Cusco 嘅。避震咧，其實我換過4至5套嘅。我最初行街嘅時候用 RSR 嘅 Best Eye 避震機嘅，咁就因為中意佢嘅舒適性啦，同埋容易操控啦。咁但係如果佢激烈得滯，飛針位咧，好容易個 stopper 打到底啊，撞支避震機就激進時候揸就冇咁盡情啦，但係就都揸到嘅，就因為溫微啦。咁喺賽場我有用過Williams 啦、KW 啦、H&R 啦，之後 M 我都用過如果賽場我中意比較 Williams 同埋 KW 呢兩套避震機啦，因為 two way 啦，同埋嗰個行程啦，比較夠啦，仲有嗰個 suspension 嗰個 stopper 嗰個膠啦係夠啦，所以我哋就如果賽場要激進啲嘅話咧，你哋就自己選擇睇餸食飯啦，冇話咩避震好唔好揸，話啱唔啱，係睇你買咩避震，點樣去調校高度啦，同埋彈弓 K 數啦，同埋睇你用咩胎啦，因為唔同嘅胎咧個 sidewall 咧個硬度都好大分別㗎，同埋重量亦都好大分別。應該我可以特登講下胎同拎嘅嘢啦，如果大家中意聽。尾就反而換咗好多嘢啦，尾就換咗個上搖臂啦，開嚟校 camber 啦，下搖臂拉桿就攞嚟校 toe in out 啦，我亦都換咗啦，都係 Cusco 嘅產品嚟嘅，好簡單咋。咁另外呢個4方底架個杯士我都有裝啦，因為原裝嗰個係膠，我就換咗個金屬啦。另外車尾 LSD 散熱嗰個位置啦，我就加厚咗啦，用咗 Cusco 嗰個產品啦，就加多啲美亞油啦，咁就等個 LSD 嗰個耐用程度會好啲啦。坐喺場我就覺得好明顯嘅一樣嘢就裝咗，同埋喺車底洗氣喉嘅位置，同 LSD 之間我整一架隔熱板啦，自家製。就將洗氣喉嘅熱力就唔好直接暖住個 LSD housing 啦。另外呢個車試嘅嘢就係試 LSD 啦，試咗幾套啦。咁原裝其實都俾你睇下，原裝咧係行啞嘅其實，咁咧個壓力就冇咁大咯。咁就好多時會有另外一邊轆會空轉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加裝 LSD，因為本身我呢架 RS 版啦，咁咧佢預你係會換啦。咁我哋就行呢個。液壓式嘅 LSD 啦，我哋用咗 Cusco 牌子啦。咁啊好多謝啦，因為今次呢架車其實 Cusco 有份贊助我啦，好多產品啦，同埋 LSD 嘅零件嘅嘢啦。咁我自己試過頭用1V 又有1.5 V 又有啦，尾亦都用過1.5 V 2 V 又都試過啦。咁我而家就係車頭1V，車尾就1.5 V。咁我之前試過2 V咧，個尾咧就會好容易 oversteering 啦，但係就好靈活啦，同埋係好開心嘅，好有駕駛樂趣。咁但係正常行街就唔建議啦。咁我如果正常行街，我覺得1 V 用1.5 V 都得。Cusco 嘅 RS 版咧就俾你行街用嘅，咁個磅數冇咁高嘅。如果用M27 版咧，嗰個勁鏡咧就會磅數會高啲啦。咁就嗰個指向性都強好多啦。咁睇你想要求喺咩道路上使用啦。同埋呢一代嘅 Cusco 個 SD 咧，喺停車場原地泊車，如果你用啱嘅波箱同埋尾壓油咧，個 SD 嘅響聲啊或者雜音係細咗好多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 Cusco 呢一 part 嘅產品。咁呢架車咧，我其實就冇刻意改咩內籠，凳都係原裝嘅，大家睇到係換咗個 GLM 嘅軚環啦、波棍啦同埋手掣啦。咁個腳踏就換咗 Cusco 嘅大啲嘅 pedal 油門嘅 pedal 啦，咁啊方便囂套啦。咁音響咧，因為之前成日唔係揸，出咗牌，成年之後發覺加翻個音響啦，咁啊出換咗一個中間平面大嘅。display 啦，12寸我記得好似係，後尾而家換咗個9寸嘅 display 啦，就45度角，就方便
自己按鈕啦 touch screen 就同之後 前期版係一樣嘅呢個 adapter。喺一 part 裏邊想講咩咧？因為我發覺咧好多中意改裝或者玩車嘅朋友咧，自己私信揾我啊 ，WhatsApp 又有 IG 又有 Facebook 又有，就講開時候話 Focus 呢架車嘅拎有幾輕嘅話，其實好多車啲人都好對拎嗰個要求好高啦，個重量好輕。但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條胎有幾重咧？好多時咧條胎係會重過隻拎嘅。咁我就其實之前咧 mark 低咗啲筆記啦，做一啲資料搜集，我自己都 mark 低每一架車用咩拎咩胎，個闊度啊，個拎嘅 J 數啊，同埋條胎嘅重量。咁啊，今日喺度同你哋分享一下。咁我最早初期呢架車咧有個265-358嘅，咁就用 9J 半拎同 9J 拎都試過。咁呢條 Advan 嘅 AT09嘅265-358咧，佢大概有12 kg 重嘅重量。咁12 kg 重咧，係咩概念咧？我想話咩？當時咧我試過用 9.5J 嘅拎啦 ，Race 嘅拎啦，係11 kg 啦。Anki 嘅 MAT 拎係9K 啦。咁條胎係重過隻拎，大家又知唔知道咧？咁另外Veneno 嘅 08R 咧，我都成日用嘅，最早期喺賽場，因為佢落雨真係無敵啊，好正啊！我哋之前喺廈門喺珠海都試過落雨揸過呢條胎，我自己好中意啦。咁就用255-358，就12.5 kg。咁我都用 9J 拎，但係我隻拎就得 9K 嘅啫，但係條胎係12.5 kg，條胎係重過隻拎嘅都係。仲有近期好 hit 嘅雷登啦，我好多隊友用過啦，我就跳上去揸過佢哋嗰啲車，就245-358。咁呢條胎就11.5 kg，咁佢哋都用 9J 拎嘅，咁都係條胎重過隻拎嘅。我自己而家最近經常都係用翻8J 拎啦，就係用翻GR 嗰套 BBS Force 拎啦，就係有 8J 8.5 kg。咁我自己用嗰條胎就係 Bridgestone 嘅 Potenza Sport， 就225-4018，就9.5 kg， 都係條胎重過隻拎嘅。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個個都成日以為條胎好輕。其實咧，我最早試咧就係用235-4018嘅胎，不過咁啱嗰次買唔到，所以就用咗225咯。因為佢原本都用225嘅，其實。咁我今次咁樣揸咧，就係用225-4018嘅 Bridgestone 啦，同大家拍過睇過啦。我覺得個極限係好易操控啦，好易就啦，同埋當你去到個 Big Point 攞 limit 嗰陣時，條胎個可靠性亦都好穩定啦，就冇搖啊、褪啊、不安嘅感覺啦。我自己幾中意用啦，加上啲沙同泥地，我冇諗過係有咁嘅發揮啦。原裝 GR BBS 嘅 Force 拎係8.5 kg， 我配條 Potenza Sport。咁如果我用 9J 拎，我配235或者265胎，根本上一個轆已經相差4.5至6 kg 嘅重量，係都幾遠。所以唔係要不停要攞條胎個闊度個 corner speed 嘅 limit 啦，你會失去咗呢個response 一個起動嘅反應嘅感覺啦。同埋收車佢亦都會長咗啦。咁你要兼顧埋呢樣嘢啦。咁拎啊當然越輕越好，胎亦都係啦。咁胎大家可以自己不妨留意。其實你買唔同牌子嘅新胎咧，上去官網咧都有得睇嘅。拎都係，我自己今次我就自己就再磅多一次啲胎同拎，就俾大家參考。咁希望你哋中意今次嘅分析啦。仲有另外一樣想講咧，依架車個 Normal Mode、Sport Mode、Track Mode 啦，我基本上咧喺街同喺賽場任何地方我都唔會用個 Normal Mode 去揸嘅，因為佢前邊70後邊30咧，架車如果俾大啲有好似 wheel spin 啦，同埋咁一扯出個感覺，我覺得好唔舒服同埋好奇怪啦，所以我好多時一上車就 Sport Mode 啦。咁今次喺泥地嗰度咧，我臨尾選擇咗 Sport Mode 去揸啦，嗰個指向性好強啦，個尾oversteering 嗰個時候好容易就啦。用 Track Mode 我都試過2圈就好易 under 啦，但係起嗰下個反應好明顯係再強咗啦，但係就入彎嗰陣時有陣時如果轉唔到好線嘅時候，就要補多啲手掣啦或者 brake 啦。咁 Sport Mode 就會自然啲啦，一路 keep 住個油門去揸。同喺賽場立青地都一樣，我用 Sport Mode 去揸，我覺得係流暢啲同埋舒服啲啦，揸得開心啲，容易啲啦。咁如果下次再有機會喺啲地方啦，就會升高個避震，頭避震再升高啲，尾避震升高啲。咁睇下架車飛針啊嘅效果究竟係點樣？咁嚟緊咧，我會再喺賽場再試下認真揸下，仲有時間
睇下呢架車會有幾快啦。因為好多時候我自己搞活動啦，都冇時間揸下呢架車。咁嚟緊呢一兩日，如果有時間喺珠海賽場得閒，我就擁架車出去揸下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對呢架車賽場嘅感覺啦。咁我會用 R 胎啦，就唔會用 Sport 胎啦，就用啲 R 胎睇下架車嘅 limit 嚟感覺又係點樣啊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多謝晒。